態度勁好，勁有禮貌，勁有人情味。呢間早餐店絕對係我近年10大最鍾意嘅早餐店之一。又嚟到偉強食早餐，好鍾意食佢啲豬扒。一早嚟到呢個茶檔，仲喺度準備緊豬扒蛋米粉，係俾杯熱鴛鴦，唔該。係唔該。唔該晒，唔該晒。我鍾意佢用一個彎彎地、薄薄地嘅碟，唔係用一個碗浸到入邊啲嘢淋晒。呢度啲半煎晒嘅豬扒就好鬼好食，出大煙，厚薄程度剛剛好，醃味醃得好入味，好好味。佢半煎半炸，不停反，所以成塊豬扒個表皮好香好滑，一流。靚女呢度收錢52，唔該晒，拜拜，拜拜拜拜拜拜。使乜食山珍海味啊？一個早餐已經令我開心一日。希望大家鍾意我分享，拜拜。